你做咩有心事啊？哦，當你女朋友多嘅時候，自然有多心事啦。你咗女朋友？邊個㗎？有女朋友啊，由細玩到大嘅。第一次拖佢手咧，都有少少興奮。咁佢係咪你第一次錫嘅女仔嚟㗎？誒，嗰晚我哋8月15上完，我梗係想錫佢啦，佢拒絕，我唔死心，用嘴吹氣，佢輕輕轉個頭過嚟，微微張開充滿濕潤嘅嘴。哇！喂，我知，喂，好似喺呢度附近喎。唔該晒我。唔使，我都係自己頭啫嘛。拜拜。拜拜。老婆，翻嚟啦！係呀，點解有4個位嘅？啊係啊，我約咗個舊同學一齊嚟食飯，同媽咪都好熟噶。哦。你啊，大家識得㗎？使唔使咁快換晒衫啊？